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力哥每日分享時間啦。新鴻基嘅 1B 期啊，琴日啊禮拜六咧就進行最後一輪咧216伙嘅發售啦。咁咧個銷情咧都仍然幾厲害啊！大約喺晏晝咧3點幾咧已經賣晒呢個價單嘅單位啦。喺未開始之前呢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、點讚同分享。有時間嘅話咧，可以睇埋啲廣告佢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現場咧，當然咧人頭湧湧啦，因為咧有好多地產代理啊，咁有部分買家啦，所以咧一定咧係逼爆啦。同埋咧，而家啲人咧全部都要排晒咧去樓下地下嘅，等於展覽咁啊，將啲人咧排晒出嚟啊，製造呢個銷售氣氛。咁呢個策略咧喺琴日咧亦都係成功咗啦，所有嘅價單單位咧已經賣晒啦。咁最特別嘅咧就係呢個買家，呢個買家心聲同大家分享先。咁呢個咧買家咧就係來自深圳嘅，係啦。咁咧佢就買咗2伙啊，即係2個單位啦。佢手上邊揸住好多咧，呢啲聽講咧都係現場啲紀念品啊，全部都係免費攞嘅，係啦，啲試食啊紀念品噶啦。原來現場咧好多嘢派。咁其實唔出奇嘅，所有賣樓嘅地方咧，通常咧搞到啲嘉年華會咁咧，有好多嘢招呼你啊，包括啦嘢飲啦、嘢食啦，有好多着數攞噶。咁呢個咧深圳客咧個樣咧都幾特別啊，仲孭住個好別緻嘅背囊喎。呢個背囊咧好鬼得意喎，係咪防水嘅咧？佢可能咧諗住咧轉頭咧落去西沙呢個史家斯嗰度咧，佢嗰度聽講咧碼頭嗰度咧有得落海玩嘅水上活動喎。佢唔知係咪咧買完樓之後咧，跟住咧就係落去玩水上活動咧。佢個裝束咧或者個背囊咧好特別嘅。我哋咧繼續咧睇下呢個消息先啊。咁新鴻基咧，琴日嗰個盤咧就好旺場啦，全部咧價單單位咧都賣晒嘅。佢琴日咧就推出咧新一輪啦，或者係今期 1B 期嘅最後一輪嘅銷售啦。咁咧呢個價單單位咧就216伙啦，咁另外咧25伙咧就招標嘅。喺琴日咧去到晏晝咧，應該大約3-4點度咧，已經咧沽晒所有嘅價單單位啦，即係216間咧就俾人揀晒啦。佢而家咧總共咧就有6次嘅銷售啦，6次嘅價單單位咧都會賣鬼晒喎，賣清啊！咁即係咧佩服，好厲害啊！佢而家累積嘅銷售嘅單位咧就1520伙啦，咁大約佔佢成個 project 9000幾伙咧，都有2-3成啦，2成到啦，係啦。因為呢個樓盤咧嘅地盤咧好大嘅，轉頭同大家睇下。咁另外咧，琴日咧有25伙招標啦，招標嗰啲咧就未有咁快有消息嘅，因為招標咧其實咧通常嘅程序都係咁噶啦。咁由啲 agent 啦、發展商啦同埋買家啦喺度傾偈啊，大家摸底摸價啦，咁咧。經紀咧就會咧將發展商嘅心目中嘅價錢咧話俾個買家聽嘅，咁咧叫個買家咧落呢個價係啦。咁而家咧仍然進行中啊，暫時我哋未知道有幾多單位已經標售成功啊。咁但係標售單位咧其實咧有機會咧你會買貴咗都唔定㗎。如果大家買個標售單位嘅話咧，一定要好小心啊，因為咧標售單位咧已經發生咗1宗嘅撻訂個案啊，同埋咧。好似冇人報道啊，只有我力哥咧有報道俾大家睇啫。咁呢個美元物業啊嘅行政總裁布少明咧，琴日咧當然咧有落場啦。咁佢就表示啊話咧，佢嗰間行啊最少有5組買家有意買入啊2伙單位啊。咁最大嗰個咧諗住買一個3房啦，同埋一個1房咧就涉及資金咧就1100萬去到1200萬啊，咁用嚟咧收租同自住啊，即係收租同自住都皆宜啊。咁我哋咧喺呢個 Google 地圖嗰度啊，睇下呢個西沙嘅項目先。咁咧而家 1A 期同 1B 期咧總共咧就係8座嘅大廈啦，已經咧所有嘅價單位咧就賣晒噶啦，仲爭啲招標啫。咁咧就係呢度嚟嘅，係啦。咁咧而家咧佢暫時就賣晒呢個 1A 1B 期啊，咁要等2期啊、3期啊、4期啊、5期啊、6期啊、7期、8期咧先可以再賣啦，大家。咁其實咧後邊嗰啲咧可能係2期啦，已經咧起得七七八八噶啦，應該咧
佢可以短期內咧申請呢個預售樓花同意書啊。咁直至到今日咧，暫時未見到佢個申請預售樓花同意書嘅，即係話咧，如果大家真係要買呢個西沙嘅試一試，除咗買而家嗰啲招標單眼招咧，其實可以等一陣嘅，佢將會或者遲啲有其他期數推出啦。咁呢度咧真係好鬼之大個 project，呢度就有4棟啦，呢度有成3棟啦，咁呢度咧都有好多嘅，呢度有幾棟啦，咁呢度又有，咁呢度又有啊，係啦，呢度亦都有嘅，咁咧呢度加埋咧有成30棟樓咁多噶。咁除咗呢邊咧，其實咧喺西沙呢個試一試咧，另外一邊咧呢度咧都有個好大嘅地盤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應該咧最少都係有10幾棟樓起緊嘅，咁即係話咧成個 project 咧夾埋晒啊，應該有9000幾伙嘅。咁真係話咧，如果大家真係好中意新鴻基嘅西沙嘅試一試咧，唔需要心急嘅，佢後邊咧仲有好多樓起緊㗎，呢度咧仲有好多嘅。咁咧可能咧等多幾個月啦，一定會推出嚟啊，係啦，不斷陸續推出嚟嘅。咁睇完呢個西沙試一試之後咧，我哋睇下咧呢個將軍澳嘅海欣莊園啊，呢個咧係一個納米盤嚟嘅，因為咧佢全部咧或者大部分咧都係開放式或者係1房嘅單位啦，而且啲單位係非常之細嘅，只得呢個實用面積啊，所謂嘅實用面積得個200尺度嘅啫。咁1房嘅單位咧都係280尺左右啦。咁有啲2房嘅話咧就400尺㗎。咁啲單位咧全部都係好的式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咧，而家嗰啲開放式200尺嘅話咧，其實裏邊咧最少內籠打7折啦，入邊咧得百零尺嘅啫。咁咧就好鬼死細嘅。佢琴日咧居然咧可以賣出咗10伙啊！哇，賣到5200萬啊！即係平均520萬先可以買到一間好細嘅樓啊！咁呢個咧就海欣莊園啦，喺將軍澳日出康城嘅隔離少少嘅，佢咧就唔係黐住日出康城嗰個發展嘅，佢係分開嘅，因為呢個地盤咧唔關地鐵事嘅，係啦，係私人嘅，係9建嘅，所以咧呢度咧買到呢個價錢咧真係好厲害啊！佢琴日咧有10單成交啦，咁總共吸金5200萬啦。咁呢個咧價單最高嘅單位咧就係2座25樓 D7 室啊。咁實用面積咧有285平方尺啊，一房間隔好鬼死細嘅，居然咧以5655000元售出啊！實用尺價咧係19842蚊啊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咁咧提下大家啦，其實咧發展商咧可以浪個價浪到咁高嘅話咧，係有好多方法嘅，因為咧呢個樓盤咧其實咧已經賣咗幾多年啊？最少都有2-3年啊，可能3-4年都唔定。咁佢之前咧喺22年嗰時咧推出嚟啦，嗰時真係咧佢賣價錢咧好高啊，超過2萬蚊一尺平均係啦，所以佢嗰時推出嚟咧係賣唔晒嘅。嗰陣時樓市咧就好好景㗎，好多人咧都好中意咧買啲新樓嘅，但係嗰時開價咧超高啊，因為佢平均尺價咧超過成2萬蚊一尺，係貴絕呢個將軍澳嘅日出康城區嘅，所以咧嗰時咧係好滯銷嘅，買嘅單位嘅數量咧係唔多㗎。咁所以咧，佢而家咧仲有好多貨尾喺度嘅，應該有幾百伙貨尾咧係未賣晒嘅。佢而家咧喺3年後咧，居然咧可以賣到19800蚊一尺咧。其實咧呢個數字咧係有好大水分嘅，因為咧而家咧發展商咧有一個最通常嘅玩法咧就係回傭啊。咁咧佢會將呢個樓宇咧一個 percentage 啦，可能好高都唔定㗎。一般譬如普通嘅例子咧，可能係幾個 percent 嘅回傭啦。但係呢啲極端嘅例子咧，可能個回傭咧去到10%、20%，甚至乎3% 都唔定嘅。因為而家將軍澳日出康城咧有啲新樓啊，譬如呢個 Grand Season 嘅話咧，佢都係賣緊咧14500蚊一尺咧，都賣唔晒，係冇人去搶住買嘅。咁點可能咧喺佢隔離咧呢個樓盤咧又近呢個污水廠啦？污水處理廠咧喺隔離嘅啫，係啦，咁又冇呢個天橋咧連接呢個康城站啦，
冇呢個有蓋嘅天橋連住呢個康城站啦。咁一定咧要過完天橋啦，再喺呢個行人路行啦，露天嘅先可以去到呢個康城站附近嘅。所以咧呢個位置咧係唔方便嘅。佢點可能咧買到成2萬蚊一尺咧？咁大家咧一定要諗一諗啦。跟住咧，我哋睇下咧一啲咧真實嘅個案啦。因為銀主盤咧嘅成交咧一定係堅嘅啦，同埋咧銀主咧減價咧或者係睇市價嚟估啲單位咧，永遠都唔會手軟嘅，係咪？咁呢個銀主盤咧就犀利啦，勁蝕4成啊！我講緊原業主啫，係啦，原業主咧就勁蝕4成。咁呢個係一個4房嘅洋房連車位啦。咁啊尺價咧直插落去7926蚊啊，8000蚊都唔使嘅，簡直係平過居屋價錢啊！咁呢個樓盤咧就係元朗嚟嘅洪水橋啊，叫聘賢啊。咁呢宗咧就銀主盤嘅成交個案啦。咁係一個洋房嚟噶，仲連埋一個車位啊！最近咧以1250萬元成交啦。尺價咧係幾多咧？尺價咧係8000蚊都唔使啊，只需要7926蚊啫。咁呢個銀主盤咧就係一個單號嘅洋房啦，上面積咧有1577尺嘅，咁係4房套房間隔啦，咁有大花園啦，一個車位啊。佢原本叫價咧都唔係好高嘅啫，1290萬啊，最後尾再講價去到1250萬元咧就成交啦。尺價係8000蚊都唔使，係7926蚊啫。咁所以話咧，而家咧新界區或者元朗嘅樓咧，即係咧好多唔係咁方便嘅樓盤咧，個價錢咧真係可能咧會跌得好厲害嘅。咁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咧又到此為止啦，好多謝大家收聽收睇啊！記住咧訂閱、點讚同分享喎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